你以為的呼吸，並不是呼吸。如果你而家喺度返緊工嘅路上啦，或者啱啱收工結束一日嘅工作啦，又或者你係自己一個純粹喺度聽緊我嘅 podcast 嘅，我想邀請你，淨係好簡單咁樣留意一下你自己，唔需要思考嘅，淨係留意啫。留意下你嘅呼吸喺呢一刻係點樣嘅，佢係好順暢啦，定係有少少急促，好似喺度趕緊路咁。你嘅膊頭係放鬆嘅，定唔知幾時佢好似棘住咗喺個喉嚨同心口之間，你想深深咁樣吸一啖氣，但係又好似俾啲咩無形嘅嘢擋住咗。好似我成日做嘢嗰陣時啦，都有需要對住個電腦好長時間噶嘛。如果我對住個電腦好幾個鐘之後咧，我先會突然間醒翻起，呢個膊頭好似有啲痛喎，跟住成個上半身由我膊頭去到條腰啦，又硬到好似一塊板咁樣嘅。然後我就會 feel 到啦，我自己啲呼吸原來一直都會喺鎖骨呢一個位浮浮沉沉咁樣，淺到好似唔敢落去個心口，又落唔到一個肚咁。跟住我先會突然間醒起啲乜嘢咁樣，然後大大力咁樣吸翻一啖氣。嗰啖氣咧係有啲攰，但係有啲好笑噶。就係點解我會連呼吸都唔記得嘅咧？我哋唔係應該最熟悉嘅就係呼吸嘅咩？好多時我哋都會聽過呢個建議啦，係咪？當你緊張、好焦慮、不知所措嗰陣時，你身邊啲人啦，even係你自己啊，你都會喺心入邊同自己講深呼吸，放鬆啲啦。然後你係照做咗啊，你會大力咁樣吸一啖氣，然後大力咁呼翻出嚟。好多時候個結果係點樣嘅咧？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去做 yoga 啦，或者去參加啲要你去靜坐啊，要你去練呼吸嘅活動咧。當你聽到個導師同你講，好啦，我哋而家大力咁樣吸一啖氣先，跟住你照做，但係嗰啖氣咧去到心口就會頂住咗，好似撞咗一道無形嘅牆，點樣都落唔到去。你嗰種糾結咧，仲係實實在在咁樣喺度噶。然後你個腦入邊不停 pop up 出嚟嗰啲諗法啦，好似打風咁，完全冇停過噶。有時甚至更加大鑊嘅係，你會開始 blame 你自己。唉，冇搞錯啊，連呼吸我都做唔到，我真係呢個唔係你嘅錯，因為嗰一個深呼吸嘅指令就好似一個 software 要 update 嘅提示咁樣，佢就係會喺個 mon 度彈出嚟啦，但係又冇幫你熄咗背後佔用緊嘅所有資源，嗰幾十個焦慮嘅程式。真正嘅問題唔係你嗰啖氣吸得夠唔夠深，而係在於喺你嘅身體系統入邊嗰個承載住你所有情緒啦、記憶啦同埋壓力嘅地方，佢已經冇多餘嘅空間去接納一次全新嘅流動嘅呼吸啦，因為佢已經塞滿晒，就好似你試圖要喺一個堆滿晒雜物嘅房入邊跳舞，每一步都係跌跌撞撞噶。呼吸係需要空間嘅。而我哋嘅生活成日都會喺唔覺意之間，將內在嘅空間逐啲咁樣佔據咗。我哋都以為自己識得呼吸，由我哋出世嘅第一聲喊開始啦，佢就理所當然咁樣存在噶啦。但係想話俾你聽一個可能你從來都冇諗過嘅事實，就係我哋絕大多數嘅人，其實一早已經忘記咗點樣為之真正嘅呼吸。我哋學識咗要用呼吸嚟服務外在嘅世界。用呼吸就係為咗撐起一個你對住外面嘅人有一個得體嘅笑容，你會 hold 住你嘅呼吸，就係為咗要壓低一句你真係好想講嘅真話，然後用好急促嘅呼吸去頂住一份你就嚟頂唔住嘅壓力。呼吸就由生命嘅泉源演變成咗一個表演嘅工具。當所有人都同你講深呼吸啦，放鬆啲嗰陣時，你係照做咗啊！但係會發現嗰份焦慮就好似一嚿石咁樣石沉大海，完全係冇喐過噶，因為嗰一個指令並冇觸碰到你真正失聯嘅地方。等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實驗啦，就係回想翻你上一次覺得極度恐懼嘅時候，可能係你需要做一個公開嘅 presentation， 或者係你接到一個令你好不安嘅電話，嗰陣時嘅呼吸係點樣嘅呢？係咪好短促、尖銳，或者係俾一個無形嘅手捏住咗你喉嚨咁樣？
又可以回想一下，有冇曾經試過好深咁樣俾人哋 hurt 過？當你淨係想自己一個匿埋嗰一刻，嗰陣時嘅呼吸係咪變得微弱、飄忽嘅？你好似連呼吸都唔想俾任何人發現咁樣。而家你又可以回憶一下一個令到你完全覺得好安全、好放鬆嘅地方，俾好多愛包圍嘅時刻。可能係好細個嗰陣時，你俾你阿媽抱住攬住你嘅嗰一刻，又或者係你身處喺一個靚到會令你哇一聲嘅大自然入邊啦。嗰陣時嘅呼吸，你係唔係比較深長、緩慢啲，喺個腹部自然咁樣湧上嚟嘅咧？你見唔見到咧？你個呼吸係從來都唔會講大話噶，佢唔係你用意志力去控制嘅產物啊，佢係你嘅情緒啦、記憶。所有未曾消化嘅經歷，都會喺你身體裏邊留低嘅一份即時誠實嘅生理日記。喺你焦慮嘅時候嘅呼吸，佢會鎖死喺個心口度。個呼吸就好似喺個心口同埋喉嚨之間，唔上又唔落，就好似有隻手撳住咗個風箱，唞唔到大氣咁。悲傷嗰陣時嘅呼吸咧，係散嘅、亂嘅。喊到最淒涼嗰陣時，你會覺得成個人好似吊住，喐一喐又停一停，好似就嚟斷氣咁噶嘛。但係當你好平靜、好有力量嗰陣時，你會發覺個呼吸係好穩定，但唔係你控制佢穩定噶，係佢自己本來就好穩定。佢好似係你成個人終於都紮根落咗地，只係好輕微咁有少少起伏。個呼吸係會自己落翻喺個肚臍下邊，好深。好定，好似你個人終於坐穩咗喺張凳度，唔使再用力，個地基自己就會撐住你。就好似一棵樹咁，你幾時會見過一棵樹係會唔記得我點樣要喺啲陽光入邊吸光，我點樣要喺啲泥土入邊去吸你啲養分而攞我嘅生命力嘅咧？佢係唔使努力去呼吸噶，佢嘅存在本身就已經係呼吸啦。我哋嘅呼吸本來就應該都係一樣咁自然。唔需要浪費你任何氣力嘅生命之路，我哋只係暫時忘記咗點樣要好似一棵樹咁樣信任大地，去信任自己內在嘅呢一片天空。問題就係從來都唔係你唔識得呼吸，而係喺你嘅生命裏邊堆積咗太多令到呼吸冇辦法自然流動嘅嘢，嗰啲緊繃啦，嗰啲應該啦，嗰啲冇辦法講出嚟嘅情緒。佢就好似 block 住咗你嘅橫膈膜，lock 埋你嘅肋骨。你唔係需要去被教導，你只係需要去被理解，然後俾自己再一次溫柔咁樣叫翻醒。所以重新學呼吸，究竟學嘅係啲乜嘢？佢唔係一套複雜嘅技巧或者啲乜嘢神秘嘅儀式啊，佢只係一個極其簡單但係意義深遠嘅轉身動作，從向外索求解決嘅方案，轉為向內歸還空間。而家我想帶你去體驗3個 level 嘅歸還。你可以用一個最舒服嘅姿勢坐低，或者係撐住啦。總之，你嘅身體可以完全被支撐嘅。第一個歸還叫做歸還注意力，你可以將一隻手輕輕咁樣放喺下腹部，即係你嘅肚臍下方，唔需要改變你嘅呼吸，亦都唔需要做啲乜嘢啱嘅嘢，只係去 feel 佢，可以 feel 下你手掌下邊皮膚嘅溫度啦，你件衫嗰塊布佢柔軟嘅觸感，同埋嗰份微乎其微嘅起伏。如果你 feel 唔到個起伏咧，都係冇所謂噶，呢啲都係好正常嘅啫。我哋唔係喺度揾緊一個正確嘅呼吸，我哋只係喺度培養緊一份正確嘅注意力，一份對自己唔好帶任何批判嘅溫柔注意。你嘅注意力咧就好似一盞溫柔嘅燈一樣，無論佢照到去邊一個位咧，嗰個位嘅生命感就會蘇醒噶啦。你只係呢一盞燈。喺混亂嘅思緒同埋好多嘅 waiting list 入邊，將佢拉返去你身體嘅中心。呢一個簡單嘅動作就喺度話緊俾你成個系統聽，我返嚟啦，我喺呢一度。
第二個歸還呢，就係歸還節奏啦。我諗我哋大家呢都係生活喺一個好快、好追求效率嘅節奏入邊啦。even 連呼吸都可能喺度趕緊時間嘅。咁而家呢，我哋可以試下做一個好小嘅調整，就係令到你嘅呼氣啦，比吸氣慢少少嘅，唔需要去計時，淨係去 feel 佢啫。吸氣嗰陣時呢，個心入邊係會默念我啦；呼氣嗰陣時係長啲、慢啲嘅，係默念放鬆，唔需要控制佢，只係邀請你嘅身體翻去佢天生應該有嘅自然節奏裏邊。當你嘅呼氣變長，你喺度話緊俾呢個神經系統一個明確嘅信號，威脅已經過咗啦，而家係可以修復，可以消化，亦都可以放低啦。第三個歸還呢，就係歸還空間。而家我想請你發揮少少想象力，就係想象一下你嘅身體內部，從你嘅胸腔去到腹部，佢唔係一團肌肉同埋器官啦，佢只係一個好寧靜、好廣闊嘅山谷。每一次吸氣都會好似一陣風咁樣流入呢個山谷，每一次呼氣，個山谷只係寧靜咁樣存在，唔需要去推開任何嘅緊繃，亦都唔去分析任何嘅感受，只係用呼吸嘅意象喺內部創造出一個比問題更加大嘅空間。當內部嘅空間擴大咗，嗰啲好擠迫嘅焦慮啊、擔憂、自我批判啊，佢自然就會失去咗壓迫你嘅力量。喺由古至今嘅智慧入邊，呢一個被稱之為安住於當下。你唔係喺度對抗緊混亂，你淨係透過對於呼吸嘅覺知，一次又一次咁樣將自己溫柔咁拉返去此時此地。呢一個拉返嚟嘅動作本身就係最深沉嘅修復。呢三個歸還都喺度做緊同一件事，就係透過呼吸將你生命嘅主導權逐啲咁樣由自動駕駛嘅生存模式交返俾嗰個有意識有溫柔嘅你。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少人會留意但又好重要嘅事實啦。喺世界上邊，幾乎所有需要極度專注啦，一啲喺好 top 表現領域嘅人啦，佢哋嘅攻手骨子裏其實都係一個呼吸大師。你可以睇下呢個世界上好多頂級嘅運動員啊，例如係 NBA 啊，或者係嗰啲足球明星啦。當佢哋俾人哋罰球，或者佢哋要射波之前嘅嗰一刻，都會有一個好明顯或者好深刻嘅呼吸儀式㗎。佢哋咧唔係喺度放鬆咁簡單，佢哋就喺度透過緊呼吸，將自己從呢一個海嘯般嘅壓力同埋噪音入邊分離，將所有嘅注意力收翻去當下嘅呢個動作。呢一個就係有意識呼吸最直接嘅應用啦，重置你嘅神經系統，去創造一個絕對嘅心理清晰度。再睇下我哋嘅 Apple 創辦人 Steve Jobs 啦，喬布斯，喺佢嘅傳記啦，同埋一啲認識佢嘅身邊嘅人都提到，佢係有長期收集禪坐同埋正念練習嘅。喺呢一啲練習嘅入門核心係啲乜嘢？就係要觀察同埋去調整你嘅呼吸。佢唔係純粹係為咗靈修咁樣啦，而係為咗要喺混亂同埋巨大嘅壓力入邊維持一個清晰、平靜，可以做到顛覆性抉擇嘅內在空間。佢哋嘅卓越唔係因為冇壓力，而係因為佢哋掌握咗一套內在嘅壓力導航系統，而呢個呼吸就係呢套系統嘅核心操作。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呢一套系統嘅應用場景一樣係咁有力㗎。如果當你要進行一個好重要嘅匯報之前啦，1分鐘嘅深長呼吸可以令到你嘅聲音減少震動，思維更加有條理㗎。而當你同你嘅伴侶或者你嘅小朋友就嚟去到要鬧交嘅嗰一刻啦，一個有意識嘅長呼吸係可以喺情緒爆發之前創造半秒嘅緩衝區。
令到你可以選擇用一個更好嘅方式去回應，而唔係淨係反應。當你被無數嘅信息同埋任務轟炸嗰陣時，你覺得你個腦係 overload 咗啦。簡單咁樣將注意力帶返去呼吸10次，就等同幫你個腦撳咗一個 refresh 嘅掣，而唔係繼續喺輕機嘅狀態之下 struggle 啦。所以有意識呼吸帶嚟嘅成功，未必係即刻可以令你升職加薪啦，而係一種更加根本嘅成功啊！你成功咗拎返你注意力嘅主導權，你成功咗喺壓力之下都可以保持一份內在嘅完整，而唔係被撕碎。你成功咗由喺被環境同埋情緒帶住走嘅狀態，轉化為有能力去 handle 自己嘅狀態。你嘅呼吸就係你每一刻係咪在場嘅終極證明。唔知你記唔記得上一次嘅你喺度全心全意做一件事嘅時候，做到你完全唔記得咗時間係幾時？可能係你投入咁樣做緊一件 homework 啦，或者好專心咁睇緊一本書，或者係同緊一個好重要嘅朋友傾緊一個好深入嘅話題嗰陣時，你冇特登去控制自己嘅呼吸呢？你冇㗎，你甚至完全係冇記得呼吸呢一件事。就正正係因為你冇記起佢，你先至會發現嗰陣時嘅呼吸係最自然、最流暢、最深暢嘅。點解呢？因為當你真正在場，你嘅注意力同你嘅體驗完全合一嘅時候，你嘅呼吸就唔再係一個需要被管理嘅工具，佢會變返做一個自然嘅結果，一個你生命存在嘅同步信號。相反地，當你不在場嘅時候，你嘅呼吸就會出賣你啦。例如，當你嘅身體係坐咗喺 conference room 嘅時候，你個腦可能已經飛咗去今晚要煮咩餸好呢？聽日我份 report 要點樣交呢？嗰陣時，你嘅呼吸就會變得好淺、好亂，又唔連貫啦。你嘅呼吸喺度默默咁樣講緊，我嘅主人而家分開咗幾 part，一部分呢，佢就喺度。另一部分呢，佢又喺過去喎，仲有一部分佢就喺未來。所以重新學呼吸，最深層次嘅唔係學一個技巧，而係進行一場叛變啊！對抗我哋成日都魂遊太虛、有身心分離嘅慣性。你每一次都將個注意力帶返去呼吸上面，無論係1秒鐘啦，定係1分鐘，你都喺度做緊同一件偉大嘅事。你喺度將自己散落嘅生命碎片，逐塊逐塊咁樣喺當下嘅呢一刻塞返埋一齊。你用緊最原始、最身體嘅方式，同自己宣布：我此時此刻選擇完全喺呢一度。當你開始咗呢一個練習，奇妙嘅事就會發生㗎喇。你依然係會煩惱，但係煩惱都唔再能夠佔據你嘅全部。你依然係會諗嘢㗎。但係諗嘢又唔再等同於就係你，因為喺念頭同念頭之間，情緒同情緒之間，你會開始感覺到一個空隙，一個空間，而呢個空間就係由你嘅覺知同埋你穩定落嚟嘅呼吸一齊創造出嚟嘅。呢一個就係呼吸帶俾我哋最深層嘅自由。你會喺問題之中依然都知道自己係邊個嘅自由。唔需要控制個腦唔好諗嘢，而係當你個腦諗緊嘢嗰陣時，你同時都知道你唔止係你嘅念頭，你仲有你嘅呼吸、你嘅身體、你嘅存在。聽日如果當現實再將你拉去好混亂嘅時刻，試下問下自己呢個問題：我嘅呼吸呢一個 moment 邀請我在場去經歷嘅係啲乜嘢呢？唔需要去逃避現實啦，而係要更加完整咁樣去經驗現實，包括你人生入邊嘅艱難，同埋喺艱難之中，你依然都可以呼吸，依然都可以覺知到呢一份力量，改變你面對困難嘅內在狀態。就係當恐懼嚟嗰陣時，你可以由你俾啲恐懼淹沒，去轉化為我感受到呢個恐懼，同時亦都感受到我腳踏實地嘅嗰種呼吸。呢兩者係可以同時並存㗎。當你意識到呢一點嘅時候，你就唔會再係恐懼嘅囚犯。當你好大壓力，你被逼到就嚟冧嗰陣時，
你可以轉化為我承載住壓力，但係呼吸依然都為我創造內在嘅流動空間，你就會有咗轉彎嘅餘地，你有咗選擇嘅回應，而唔係一個自動嘅反應。講到呢一度，你可能又會諗，我明啊，我梗係明啦，呼吸好緊要，但係聽日返工個客照樣都係會咁麻煩㗎，我份 report 照樣都係要交，我個仔一樣都係會扭計又會喊。我對住呢一啲現實嘅壓力，唔通真係唞多兩啖氣就可以改變到咩？我想好誠實咁樣同你講，呼吸係唔會令到你面前嘅難題消失，但係佢會做到一樣可能比解決問題更加重要嘅事，就係佢會改變你去回應問題嘅位置啊！想象一下，你而家係企喺一個好嘈雜、好多人、人逼人嘅鬧市正中心啦，所有嘅聲音、所有嘅人都係向你衝埋嚟噶，你好自然就會想撥開啲人，揞住隻耳仔，或者好似好急咁樣想搵路走。呢個時候，你嘅反應就會係由慌亂同埋想逃離去做主導，而有意識嘅呼吸就好似幫你喺呢一個鬧市嘅正中心畫翻出一個輕輕嘅細細嘅無形嘅圈仔。你依然都會聽到有噪音，依然都會見到好多人，但係你知道你嘅雙腳係企穩咗喺呢個圈入邊，你嘅反應就唔會再係由外面嘅混亂去決定，而係由呢一個圈入邊嘅寧靜去出發。你可能都要繼續去 handle 個麻煩嘅客啦，但係你可以喺深呼吸之間感覺到腳踏實地，然後先至開口去回應，而唔係俾個情緒一下就扯咗你第二度。你可能依然都要趕個 deadline，但係當你發現呼吸變淺，膊頭又變到好硬嘅時候，你就可以停低30秒，將你嘅呼氣放翻慢，就係呢30秒就會將你從被 deadline 追殺嘅狀態拎翻嚟去我喺度 handle 緊一件工作嘅狀態。呢個就係呼吸俾我哋嘅禮物，一個好細微又好堅固嘅內在支撐點。生活嘅風浪照樣都係會嚟噶，但你可以一次又一次咁樣透過翻去覺察呼吸，將自己拉翻去呢個支撐點上邊，唔係為咗要逃避風浪，而係為咗喺風浪之中，你知道有一個地方你可以翻去唞下氣，可以重新攞到力量嘅。所以聽日當現實嘅壓力再嚟到嘅時候，唔好再問自己我點樣解決晒所有問題呢？你試下問自己一個更加溫柔、更加實際嘅問題，就係我而家嘅呼吸係點樣嘅呢？我嘅內在有冇一個細細嘅空間可以俾我唞一啖氣？就係呢一個簡單嘅問題，已經喺日常嘅生活中實踐緊最深層嘅自我照顧。希望唔在於一個神奇嘅技巧，而係在於一個根本嘅認知轉變。你會發現你擁有一個與生俱來永遠都不離不棄嘅內在槓桿，而呼吸就係嗰個槓桿嘅支撐點。你唔需要去做到100% perfect 㗎。事實上，完美本身就係一個陷阱。我自己呢，成日都會喺好忙嘅時候徹底咁樣忘記咗呼吸嘅，直到我焦慮出現嘅時候啦，我就會同自己講：咦，你又走咗啦，唔緊要啦，我哋而家一齊返嚟。呢一份就係對迷失嘅接納，係比任何完美堅持都更加有力㗎。而你只需要喺一日裏邊記得3次，例如你可以喺你電話突然間彈個 message 出嚟嘅嗰一刻啦，你記得要呼吸。喺你想對你仔女發脾氣之前嘅嗰一秒，你記得要呼吸啦。又或者係你喺深夜嘅時候瞓唔着轉嚟轉去嘅嗰陣，你記得要呼吸。只係記得去覺知到佢，呢一份覺知本身，佢就係一束光，佢照亮咗你與生俱來但又被遺忘咗嘅內在資源。呢一條路就係由冇意識嘅窒息行去一個有意識嘅呼吸，每一步你都喺度將自己帶返去生命嘅本源。多謝你喺呢一個時刻，你選擇咗呼吸，亦都選擇咗聆聽自己。而呢一個只係一個開始。我係 Trista， 好開心有大家喺靈性猜護所呢一個空間。希望你每一次嘅呼吸都會成為一次溫柔嘅回歸。
如果大家喺過程中有任何嘅感受或者疑問，都好歡迎嚟到我嘅 IG 同我 share 㗎，或者等待下一集嘅節目，我哋一齊喺呢條路上邊慢慢探索。最後記得呼吸，記住你嘅內在永遠有一個空間為你而打開。我哋好快再傾。